Hello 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又明啊！歡迎大家翻嚟睇我喺呢個生存系列啦，第一集啦，係啦，大家可能會問啦，點解今鋪又係第一集啦？係咧，因為我之前拍咗條片啦，就唔知點解我自己睇翻嗰陣就自己唔知點解就燒咗音，所以條片我就直接踩咗佢啦。係咯，所以今次係重新同大家拍過啦。我要刮埋棵樹先，刮啦，刮啦，咩事啊？算啦，我哋救翻視覺先。係，今一集我哋會重新開始嘅。呢個生存系列係因為我而家更新咗係呢個測試版0.17啊，去到呢個0.17嘅正式版啦，我先會同大家介紹呢個教學啦，係啦，去到正式版我會逢先去到正式版先介紹個測試版，因為係唔完整噶啦，所以我唔會咁快介紹住嘅。同埋而家0.17都出咗好多新嘢啦，有嗰啲打 Enderman 有 Ender Pearl 啦，有衝界啊，一帶衝界龍啦，終於0.16都多咗好多嘢啦，即係如果大家唔明可以睇翻條片啦，又可以打凋零啦。呢個生存係我哋都會去打呢個凋零同埋呢個中界龍嘅。好啦，我哋一個視線一開始呢度吧。呢個系列我就會拍成可以嘅話可以拍成60幾集啊，50幾集到嘅。係啊，希望自己可以拍得越嚟越多片啦。同埋亦都好多謝大家一嚟嘅支持啦！咁快已經18個訂閱啦，大家記得 share 俾你啲 friend 睇啊，開心 share 咁啊！係我未同大家講嘅，係我哋每隔50啦，即係每次加50啦，去到50我就會做一個挑戰嘅。即係例如你俾咩挑戰我啊，玩咩遊戲啊，咁你哋或者你想我拍咩遊戲，你都可以同我講噶啦。係啊，我哋過去對面斬鬼死隻，喂，有啲筆。係記得 share 俾你 friend 睇，同埋多啲訂閱啦，叫多啲 friend 訂閱我啦。去到50訂閱就會做一個挑戰嘅。喂，你中意拍咩遊戲？你同我講啦，留言。邊個俾你 no 啊 no no no！ 同埋我得閒都會搞直播啦，因為而家有時唔得閒啊，所以唔係成日你得閒搞直播。同埋呢條片咧，大家睇嗰陣咧，應該係前1日或者前2日已經拍咗啦，因為又唔係真係好多時間拍，所以一早拍定先。打死你！好吧，好叻，好叻。望你下就唔叻。死啦你 ！Oh my Jesus！ 搞掂。有雞雞。喂。唉。喂，唔好走。我有啲力啊，我打唔到佢。0.17，呢個0.17版本。我係望地下先唔拎㗎，好奇怪㗎。喂，食屎啊！懟死佢！喂，打死隻雞定有啲力㗎。好啦，衝啦！我哋今一集揾唔揾到村莊先？我哋首先整咗合成台，我哋整把劍先啦。呢個。好，我哋整把劍先。
有把劍一個新開始。就係夜晚，好似。喂，而家0.17自己生呢啲羊，啲嘢食羊。哇！好拎到死啦真係。好彩。喂，如果夜晚咁出嚟咁樣拎一拎，隨時拎死佢真係。皮革啊！掂。懟死佢！好多牛牛啊！喂，係。No！ 斬死你！OK， 你係咁嘅。我啱啱好彩啲揾到個村莊啦，真係。我係唔要粉紅色係喎。我哋整乜稿？好，我哋先排放啲嘢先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好。我就會咁排㗎啦，通常啲嘢。點解我頭嗰9格係會放啲重要嘢呢？原因呢係因為而家更新咗啦。係每逢你一掂你逢一掂嗰啲熔爐呢，你啲嘢會彈晒出嚟啊！啲箱啊、熔爐啊，你啲嘢都係會彈晒出嚟，我覺得好唔方便。所以頭嗰9格千祈唔好放嘢，即係呢個物品難啲9格啦。因為你會又要重新排嗰啲嘢，又好麻煩，所以我係好9格會放。好多嘢喎，中毒真係慘啊！慘啊！陰公陰公豬啊！喂！刮！刮晒！喺度掘啲石頭先。我哋不如等先，我哋唔好喺度。跳過去。我哋要甘蔗。我哋時整呢個咩？呢個附魔台有用啊！高。我哋啲嘢塞返落嚟呢個位，啲石頭都塞落去。好啦，休息一片先，陣間。